哎呀，我個電話響。我覺得你上次開始得自然啲咯。係咯，我哋重新嚟過，我哋笑扮咩啊？歡迎收聽好極有限公司，我係得唔知咋。我哋照佢啊，我哋照佢。媽咪都冇教我呢啲嘢，媽咪冇教你啲咩啊？冇教我點樣做 podcast，冇錯。我以為所有嘢都可以放入口。好，大家好啊，歡迎收聽好極有限公司。係我係咪咪 AKA Double 咪，我係芭比陰間芭比，我係碗紅 A.K.A 灰鳩碗紅。我哋係一個戇鳩垃圾正能量嘅節目。冇，我哋今日題目咩？係第一次。哇！你咁合拍嘅，梗係啦，我哋頭先練習咗10次，係假嘅第一次。其實我第一次嘅咋，我之前喺深圳嗰度咧都做過手術，所以好啦，我哋講我哋第一次初體驗嘅分享，邊個講先？係因為都係我講先嘅。係跟住咧，你想講咩？即係點講咧？講 set 呢個題目嘅時候咧，我就覺得有少少好似要喺自己人生入邊揾翻所有第一次嘅時間啦，即係發生第一次嘅時間。咁我一開頭諗嘅時候都係諗一啲比較悲觀嘅第一次啦，即係可能第一次點樣默書負分啊。跟住，點可以負分啊？點可以有少少緊張啊！我 feel 到佢嘅緊張。佢飲多啲酒，不過我哋冇晒酒咯。即係上次係咪因為朝頭早所以未瞓醒，所以有啲即係自己想講咩就講咩。我而家一講完就窒機，係啊，冇錯。係啦，所以我而家咧就想講翻一啲最近嘅第一次。咁就因為最近都想做一啲比較突破啲嘅事啦，因為人生都好苦短，自己都幾廿歲啦。其實講真，我差開少，我以為你係一個好正面嘅人嚟喎，原來你係負面底嘅咩？你 feel 唔到咩？你攞咗個負面嗰個定位。講翻嚟，你考試負分係咪？冇錯，係啦。我最近嘅第一次咧就係發生喺點講？上一個月係咪好緊張咧？大家都想知我嘅第一次。第一次破處，咁我成為魔法師啦，已經大魔法師，魔法師本人喺呢度。好啊，你可以講啦。係啊，我就係想講，因為我最近咧就有自己一個去唱 K 啦。咁我就孤獨排行榜係啦，孤獨排行榜我就自己有個 tick 咗個 box 咁樣啦。咁試完咧，我就係識有一個人咧，佢就會自己去唱 K 嘅。咁佢去嗰個唱 K 嘅時候，每一次去咧都相安無事啦。我即係同店員講我要一位咁樣，店員都會就話OK 啦，咁就帶佢入房。咁然後咧有一次啦，咁佢都係照如常咁樣就話我自己一位過嚟唱 K。咁其實個店員都已經係認得佢嘅，因為佢每一次咧都係自己一個人過嚟啦。咁然後嗰一次咧，唔知點解個店員就唔俾佢去自己一個唱 K 喎。佢話唔得啊，我哋一定要2位以上先至可以俾佢入去唱 K 㗎咁樣。咁所以咧，我想驗證下係咪唔可以自己一個人去唱 K。咁所以咧嗰一次我就自己去咗啦。但係為咗過去即係唔想破空啦，咁我就打電話上去先，跟住佢就問幾多位，跟住我就話1位，跟住佢就話 OK 啦，咁你可以過嚟啦。咁我就浩浩蕩蕩咁樣自己一個人過咗去唱 K 啦。咁其實最後咧，我淨係諗到波濤洶湧咁樣。你個蕩令人有邪念啊，姐。因為你叫得明明就係好 man 咁樣，自己一個人浩浩蕩蕩，咁就去唱 K。我最後咧都係戰敗嘅，因為我淨係唱咗2個鐘咧，我把聲就已經我已經唔得啦。最後我就係咁樣講嘢。但係你 enjoy 嗰2個幾鐘？都 enjoy 嘅，其實都同平時朋友去唱 K 差唔多咯。我都係咁樣起勢出力咁樣唱。佢 suppose 係俾幾多個鐘嘅？佢話因為我晏晝大概5、6點去到，跟住佢就話你唱到死啦！係啦，你可以唱到第二日凌晨5點咁樣，唱12個鐘。係因為分店唔同啫，我覺得。如果去旺角嗰啲咧，你未必可以俾到咁。你豪放女，sorry
可以講咁頭，你要講身價啊！屌你，暴露咗佢個女，大家行開佢見到一個自己一個人去 double 尾嘅唱 K 喎，係啦。仲冇嘢講翻你我一個人唱嘅經歷。我自己一個人唱有咩 K 嘅經歷仲有啲咩覺悟啊？你就已經完咗啦。但係你試過好多其他第一次自己去做某其他事啊嘛？自己去做，有冇去過旅行更啊？想自己一個去旅行咯。哦，你未試過嘅。係啊，哦，但係點講咧？我次次都聽到一個留言啦，即係啲人都會喺度話自己一個去旅行嘅人啊，會唔會俾人攻擊㗎？係咪冇朋友啊？所以唔先緊要啦，我哋會啊拎啊嘛，但係冇人知道我哋邊個。我都試過自己一個人去旅行啦。其實係你諗下，我一個咁唔獨立啦，所有人冇望落去，人知啊！係啦我以為你想好哇，我呢啲咁靚嘅女仔，唔係自己一個人去旅行唔咯。係，即係好多人都覺得，好多朋友都覺得我唔夠獨立噶嘛，呢個係事實嚟嘅。但係我自己係因為你都可以唔可以自己一個食飯。係啦係啦，我係唔可以自己一個人哦係啊去食飯，你唔可以食飯我只會買翻屋企自己一個人喺屋企食跟住我就飯嘅啫。問佢點解你唔可以自己一個食飯？我都唔可以做唔到。係啊，我都唔可以自己去戲院睇戲噶。係啦，但係但係你我可以依家都唔自己得啊嘛去旅行。係但係啦，你依家都唔得啊嘛。去戲院睇戲，我都真係唔得。我好想做到嗰個分享啊！睇完嗰套戲之後，哦，係啊係啊。但係其實我都有自己一個去睇戲或者去睇嗰啲即係舞台劇嗰啲嘅，我又覺得冇咩特別大問題，即係同埋我又唔會特登想講呢啲咁嘅事件咯。但係即係唔知點解唱 K 同埋自己一個睇戲咧，就係兩個好大分別嘅事啊。我中因為可能三已經自己去睇戲噶咯喎。我未試過啊，真我係。睇嚟我係孤獨，但係我可以自己去旅行喎。我你喺爭後野狼啲試咗咧，最恐怖嗰個就係自己一個人入遊樂場，做啲主題樂園。點解啊我覺得呢個我爭嚴重少少就呢個係啦嚴重過 K 房喎，我覺得。就係因為嗰次就係我去美國，跟呢個唔住之後。同。我去美國，跟住之後嗰日就始終你本地嗰啲朋友，佢自己已經有去過好多次，佢未必想再花嗰個金錢再陪你入去。咁本身我都真係諗住自己去嘅，但係好彩地啦，咁佢哋有一啲朋友又咁啱買咗飛嗰日入場，咁我就黐住咗有車坐咁樣去。但係如果要我認識一啲新朋友或者同埋我自己去二揀一啦，我會揀我自己去咯，因為我覺得要應付新嘅朋友，我覺得好攰。但係我認同社恐嘅一方。但係其實你個 moment 你係好慶幸有人陪你入去，因為其實你喺度等嘅時間係極度之長嘅。我都係即係你有個人雖然冇交流地一齊等啦，咁都好過自己一個人企喺度撳手機地等去玩個遊戲咁樣咯。我了解嘅，但係我都會中意自己一個。不過你都要睇嗰班朋友 friend 唔 friendly 嘅，咁佢哋都係一個幾 friendly 嘅人嚟嘅。咁我都有同佢哋溝通過嘅，即係去樂園之前嘅早幾日咁樣已經有個即係交流㗎啦。本身已經有講開嘢，即係唔係話我一嚟到就要一齊係啦係啦，去呢個樂唔係嘅，園玩。唔係嘅，係啦係啦。咦，我可以一次過回應自己一個去旅行同埋自己一個唱 K 經歷喎。因為你都有試過。係啦，我哋嗰陣時因為工作關係啦，講到好似好勁咁樣公幹咁樣，其實咧都係俾人趕。好廢嘅嘢啦，係啦。總之咧就自己一個去台灣嗰度做嘢嘅時候啦，咁我就自己住。咁最尾去遊玩嘅時候，就去咗可能士林嗰邊嗰一頭啦。咁已經行到冇咩嘢好行噶啦。其實台灣都真係唔算太多活動可以做啦，加埋我自己一個人。跟住我就去到其中一個好似夾公仔店嘅地方咧，有一個好似玻璃窗式自己一個人唱嘅單人唱 K 房啦。跟住一唱咧，都唱咗好多個鐘。原本諗住唱可能半個鐘嘅啫，點知唱唱下我就 keep 住咁入錢，就唱咗好耐。咁其實我都覺得自己唱 K 都係一樣幾 enjoy 嘅事嚟嘅喎。最主要係睇你中唔中意唱 K。其實如果你中意唱 K 嘅話咧，咁冇人同你爭咧，攝喺中間咧，你反而仲 enjoy 成件事non-stop 可以唱到一啲你自己中意嘅歌啊嘛，係嘛？不過都尷尬㗎，好驚出邊會有人經過咯，我就好 husky 㗎咯。係咪嗰啲玻璃啊？玻璃透明嘅，跟住之後單棟間咁樣。你唔夠膽咁投入，如果你太投入，你個樣會好柒㗎咯。但係唔係你唔係望住部電視咁樣嘅咩？你如果後面經過，你會認住有人。你驚唔驚走音？走音嚟講唔驚，我覺得我自己唱歌 OK。歌神。
我嘅第一次其實呢個題目拋咗出嚟之後咧，其實我自己都諗咗好多嘅，即係我哋都唔係一個年輕嘅肉體，所以咧啲記憶太係啦，啲記憶太柔軟嗰啲咧，其實未必記到。我哋可以公關同人講，其實我哋已經40幾咁樣。我就係退休嘅，我係退休。你話退休嘅唔係嘛？係啦，我嘅事例都比較係最近發生噶啦，都唔算最近嘅，近呢幾年啦。咁因為其實你諗下呢幾年疫情，其實個記憶點其實都唔太多。我覺得呢幾年好似冇做過啲乜嘢，但係我有幾廿歲咁樣，就呢一種狀況。我哋45啊嘛，所以你嗰個時間線咧，你會有少少 lost 咗嘅你自己都。對於我自己嚟講，比較有記憶點嘅，反而係可能在座另外2位啊。都有養貓嘅，咁我自己咧就係上年年尾先正式第一次養貓啦，咁都幾特別嘅體驗嚟嘅，因為其實自己接翻嚟屋企嗰陣時，其實佢都係得2個幾月、3個月大嘅啫，咁其實同自己嘅 expectation 真係爭好遠嘅，因為佢哋真係好可愛嘅貓 BB。咁但係同時佢哋係集齊晒百厭啦、污糟啦，同埋佢哋未識得自理呢樣嘢咧，同人類要照顧一個人類 BB 個麻煩程度其實都差唔多。當然冇話要起身餵奶咁樣啦，但係佢個好需要 attention 啊。其實貓 BB 呢樣嘢。嗰陣時自己加埋本身自己同屋企人未溝通得好好啦，咁佢哋都比較唔太能接受去養一隻寵物，覺得好污糟啊，好花好多時間啊，中間發生咗好多一啲好大嘅爭執啊，各樣嗰啲嘢，咁嗰陣時個壓力係大到，其實我嗰一刻係成日喊啦嗰排，你而家好似想喊，唔係，跟住之後同埋係有一刻係咪真係諗緊我係咪要放棄呢隻貓貓咧，而唔好繼續加深嗰個家庭上面嘅一個爭執。咁但係唔係咁，你都冇諗到你屋企人個反應係咁大嘅，係啊，因為你哋本身個 expectation 都係有落差嘅，所以我先至覺得有呢一個情況出現啫。我諗係最主要係嗰個落差，原來會令到大到我突然間好似自己都 balance 唔到，釋放唔到出嚟，跟住會諗緊究竟自己養貓呢個決定係咪做錯咗咧？連累到嗰個生命又好無辜，跟住之後而我屋企人嗰邊都係無辜，即係兩面都係無辜，但我係罪人嗰個感受咧，其實好痛苦嘅。你自己喺正中間呢個位，呢個係我冇諗過嘅後遺症咯，養貓嘅後遺症。咁當然而家就叫做經歷過風雨之後，就都和平嘅佢哋之間嘅相處。呢個第一次係唔係一個開心嘅經歷，亦都唔希望發生喺其他人身上。好啦，大家講完咁沉重，等我講翻啲輕鬆少少係嘛？無聊嘅嘢。我嘅第一次嘅呢個初體驗係我第一次摸到 JJ 嘅經驗。我想問佢係幾歲啊？其實嗰陣時我係 K3 啊，幼稚園3年級。其實嗰陣時係發生咩事咧？大家都知道幼稚園會有5歲嘅時間噶啦。咁佢每一次咧安放嗰個床位都係唔同嘅，即係例如佢 random 咁放，然後個小朋友就係認翻自己張床單咁樣瞓啦。咁我嗰陣時咧隔離係一個比較調皮嘅男仔嚟嘅。咁當然所有嘢或者特徵我都唔係太記得啦。我不嬲咧就係唔中意瞓晏覺嘅，咁我就總之 keep 住好精神啦。咁我突然之間咧就 feel 到有隻手即係伸過嚟我嗰個被單嗰度捉住我隻手。跟住我都唔知做乜啊，跟住佢就將我隻手移去佢嗰個床單度，然後我就摸到一條熱熱地嘅嘢啦。我想問 K3 應該幾歲咧？K3 即係5歲咯，係啊。跟住即係嗰個男仔就係捉我隻手去摸佢嘅 JJ 啦，咁而嗰條 JJ 係硬嘅咯。跟住嗰陣時我係都算幾歲已經係硬嘅，係咯。其實你應該任何時候有少少呢個認知嘅時候已經可以硬嘅啦。哦，係啊，長知識喎咁樣。咁跟住我摸到嗰下，我係十分嘅驚嘆啦。然後驚嘆好大 JJ 定係好細 JJ？ 哇，好細啊！佢隻手仔咁細嘅喎。我諗你按比例嘅啫，你而家隻手同佢。
除非佢真係天懷呢個天賦啦。咁我嘅總之我又覺得好衝擊啦。之後未完喎，跟住佢咧類似就 keep 住暗示要我俾佢摸翻。係啊，跟住之後我又真係俾佢摸翻。哇！跟住其實嗰個經歷我係覺得好 crazy 嘅，因為如果突然之間個老師經過或者點樣樣啦，咁佢就見到我哋做呢啲，究竟會點樣樣咧？但係你哋喺被下面進行會見到，嘛？唔係被下面進行，但係你會有一個帳篷嘅。佢哋應該唔會以為你拖住手啫，最多就咁你無啦啦拖隔離個男仔嘅手都唔 make sense 啫。如果我係老師，我唔會特登行過去睇發生咩事。總之嗰件事就真係令我好衝擊。然後哇，呢個故事我有啲想唔講落去。但係我想問下你，佢 hold 住咗幾耐啊？冇乜印象啦。總之俾我去摸到佢嘅 JJ 啦咁樣。我覺得記到幼稚園嘅嘢已經係咯。我記得好多細個嘅嘢嘅，我完全呢個係其中一個好深刻嘅事情咯。然後個故事我仲未完。不如你而家話我而家已經完啦，即係令到自己可以吸咗。就係我有一次同另一個男仔放埋同一張床嘅時候咧，即係某啲同學知熟少少噶啦，都係幼稚園嘅。係啊 OK。跟住我就進行翻同一個事件咯。嚇！即係你自己係啊，主動去做咁樣去做，啊、即係你覺得放入同一張床就一定要做呢件事啦。即係嗰陣時細。原來我由細到大就係一個渣男。但係我諗係因為你細個嗰陣時，小朋友會模仿，其實係好奇嘅，啊、因為你嗰陣時其實 suppose 唔知呢樣嘢係咩嚟噶嘛，你淨係知道可能俾人摸 JJ 係舒服嘅咁樣樣，跟住我就照板煮碗去模仿咗呢個小朋友啦，然後我就喺度再諗其實佢會唔會俾翻你摸？佢有俾翻我摸啊！即係第三 A V 第二個男，其實係咪一個邪教儀式？咁我就諗究竟第一個發起嘅男仔係邊個咧？嗰個男仔已經聽緊啦，聽我啊！如果聽緊嘅人記住留言，可唔可以同我認領翻呢件事？記得呢件事啦。但係其實可能你問下，可能係咪其他男小朋友都會有曾經發生過呢啲事咧？講真嗰句。真係有，因為呢個真係好最近嘅時候，就係同一啲朋友酒局啦。咁有一個係好粗獷，留晒鬍鬚長頭髮，好似劉青雲嘅邊啦。佢哋無啦啦講起小朋友好奇呢樣嘢，跟住佢就分享就話佢細個唔記得佢話係小學定幼稚園，跟住又係話有同學摸佢嘅 JJ 咯。跟住我就諗緊點啊？佢冇話覺得點，總之有件咁嘅事發生咯。跟住我就諗緊係咪好多小朋友其實都發生過啲咁嘅事，定係其實我再陰謀論啲，會唔會其實其中一個嘅始作俑者可能係一啲家長或者一啲比較變態或者 whatever 嘅人，其實教到個小朋友做樣咁嘅嘢都未定嘅。果然係好負面啊！不過你 remind 咗我，你不如過嚟摸我 JJ 啦。我細好多嗰啲我小學嗰陣時嗰啲係啊，小學性侵犯小朋友。2年班嗰陣時係試過，摸你個 gap gap。唔係我爹哋會帶我哋落樓下食早餐，咁樓下係嗰啲類似大排檔咁樣嗰啲啦，咁隔離就係酒樓，嗰個年代都仲會有啲叫做 outdoor 嘅位嘅，就算係嗰啲普通酒樓仔。咁跟住之後，我同我哥咧就唔中意飲早茶啦，咁我哋就食隔離嘅茶餐廳嘅早餐咁樣。有一個屋村嘅阿伯咧，長期係摸我大髀摸到好想嘅。嗰陣時我2年班，我係好唔中意呢個感覺，所以我每次朝早咧都係揾一個比較即係叫做埋，即係行唔到太近我嘅位置。佢就轉手摸你阿哥啦。唔係，跟住佢都會夾硬摸嘅。佢都會有陣時會夾硬摸嘅。佢隻手點樣伸到咁高嚟？佢會特登佢攬過幾個人喎。唔係即係因為佢嗰張係圓台嚟咁樣，佢點都可以攞到啲位置入嚟。變態。係啦，跟住攞滾水淥佢隻手啊！滾水淥佢隻手。我真係覺得嗰種感覺咧係好嘔心嘅。其實我係覺得好唔舒服，好唔舒服。但係我唔清楚嗰種感覺係，即係我唔清楚呢件事係 Me Too 事件。係啦，原來係 Me Too 事件。細個你2年班。你真係太細個，插隻手擺喺度，佢有冇同你講啲乜嘢？妹阿妹咁樣，跟住就摸到好上噶啦，係啦，跟住之後直到有一次茶餐廳嘅老闆啊見到，跟住就大聲喝鬧佢。你做咩啊？跟住佢從此係啊鬧佢，你做咩喺度摸細路女啊？
你真係唔要面喎，阿伯佢係哇好全村人都聽到。好呢啊啲大人係好重要。係啦，係啊咁跟住之後，從此佢就唔夠膽，而我爸爸都聽到即刻過嚟，係用粗口問候個阿伯嘅。咁我父母當然會問我你做咩唔同我哋講啊？係跟住就你都冇再質問我哥話點解你唔保護個妹妹？但係其實講真嗰句嚇關咩事？係啦，即係講真摸大嗰句，髀唔得嘅咩？呢個係你其實阿哥俾佢摸咗 J J 好耐，佢一手摸 Gap Gap，一手摸 J J。冇，佢淨係鹹濕阿伯。不過但係其實我覺得反而呢件事係家長嘅問題嚟，其實要保，因為你小朋友太細個，你唔清楚。都唔知。你首先你要 educate 你個小朋友，同時你要自己都要有個意識要保護小朋友呢樣嘢，係啊。雞雞唔可以立亂俾人摸嘅。唔係，任可能佢都何身體係嘅一部分都唔應該。覺得太放心咯，因為個社區入邊即係大係啦，家都你識我，以前係我識你。比較係啦，即係佢都真係識嗰個阿伯嘅，係啊但係佢就嗰個阿伯就係趁住估唔到會發生啲咁嘅事。熟呢樣嘢就偷摸我。講真嗰句偷摸係啦，真係好嘔 What the fuck？心，似熟摸熟。似熟摸 Gap。係，所以大家都要提防身邊嘅熟人。係啊，有啲咩可以打我嘅電話，有100條線嘅。我哋會一齊過去摸嘅。咁不如講下第一次我經歷呢一個。我哋係好好傾有限公司，我我係咩咩？係陰陰伯伯。我諗唔使㗎，唔使講呢個㗎，我想測試下大家有冇留心咁我就記得咧嘅。嗰陣時，我喺公司嗰度，即係都係做一個出版社 graphic designer 咁樣啦。咁呢份工我記得係有個同事介紹我過去嘅。咁其實我哋同事之間都雖然公司細細啦，同事之間都好 friend 咁樣嘅，個個都好有偈傾啦，同埋大家都係即係戇戇鳩鳩咁樣，咩都講得。咁同埋年紀都係差唔多啦，所以我其實咧自己係會想留喺呢間公司耐少少嘅。其實我哋公司都係不斷咁樣如常咁樣運作啦。咁某一啲記者其實仲安排咗喺第二日要去泰國啊，或者去其他地方嗰度去採訪，跟住翻到嚟攞啲料翻到嚟，跟住再繼續出書嘅。咁跟住咧，事緣就係嗰一日係普通嘅翻工日子。咁我哋翻到去之後，無啦啦就見到個同事喎，跟住就覺得你唔係要上機咩？點解你喺嗰度嘅？咁然後佢就話其實因為老細今朝 WhatsApp 我就話叫我唔使上機㗎啦，叫我翻到嚟公司，佢都唔知咩事嘅。咁跟住咧老細就喺房度行出嚟啦，即係等大家同事翻到公司嘅時候，就話宣布我哋今日就會解散㗎啦。咁大家手頭上嗰啲嘢都可以唔使理啦。咁就即時解散咗，即係個意思就係公司解就執喂，笠咯。咁其實本身佢哋去旅行嗰啲都機票都買晒咯喎。唔係，其實都唔需要買，因為有 sponsor，哦係咁所以係已經訂晒。其實佢可以照飛過去喎，就算唔做嘢都。係咪咁講但係佢應該俾人 call 咗翻公司嘅話，佢已經 miss 咗班機係咪？係啦，冇佢應該錯。唔理三十日照飛。咁佢冇諗過係咩事嘅。跟住咧，係啊，同埋因為嗰啲記者出 trip 之前咧，其實係要同嗰邊嗰個地方嘅餐廳啊，或者嗰啲旅遊景點嘅職員聯絡翻啊。其實我哋幾時會嚟啊？咁佢哋就會招待嗰啲記者啊。咁其實你最後如果真係唔去嘅話，你係需要同翻嗰邊嘅人交代話，我哋因為公司執笠啊，所以我哋唔會再過嚟㗎啦。佢哋咁本撇係講都唔講。都點解咁 last minute 係嘅？咯點解完全冇收到風嘅？你哋我哋真係唔知點解啊！個老細係咪想玩嘢？係咯，唔係個老細本身都好人嘅，我哋都好尊敬佢嘅。本身出版社就係一個夕陽行業，唔使咁驚啦，你直接你嗰垃圾啊，即即係個夕陽行業設咯。計師黑米咁樣。而家正常出書就係唔會賺到錢嘅㗎啦，我覺得。嗯但係嗰陣時咧，我哋老細出書嘅時候，其實係仲賺到好多錢咯，因為旅遊書仲係好盛行啊嘛，即係未有網絡發達嘅時候，所以我諗其實佢已經想執好多次啦，但係到最後都真係搞唔掂啦，所以佢就揀嗰一刻就執笠咯。咁佢都有先見之明嘅，早啲執。而家更加冇得做啦。係都係，但係我覺得最奇怪嘅點係佢之前仲話：哎呀，我哋要做好呢個出版社，跟住就請多咗人添，即係喺執笠之前嗰半年。係咪
唔係嗰本閃靈靈嗰本啊？唔係係另嗰本外嗰啲閃靈靈係啦，但係都有得過獎， OK，係咯。總之都係一個好奇怪嘅經歷咯。但係佢最後都有俾翻遣散費我哋，所以都 OK。係仲好，其實佢唔俾我去犯法，瞬間倒唔係閉，咁都係對沖啫，佢都係攞我哋嗰啲強積金嗰啲錢俾翻我哋啫，唔點？緊要啦，攞咗上手但係其先。實有冇嗰一刻係好 panic 地覺得冇突然間冇咗工作呢樣嘢？唔會啊，因為我好想休息下。但係你本身有儲蓄先至可以做到咁嘅咩啫？仲有後生都唔使好驚啦，總之啱啱畢業，係啊其實係冇乜負擔嘅都係嘅，嗰陣時你嗰啲同你屋都比較企人住嘅攞錢。係啊係啊，咁更加唔使驚啦。咁又係，咁又係。媽咪，我今個月冇錢啊！公司執咗落啊，跟住嗰陣時大家都話：哇，你真係好黑仔啊！點解你做親嗰啲公司都可以咁樣啦？呢個我係第一次嘅，係咯。都係執嘅咩？唔係，即係嗰期真係特別黑仔，除即係你咗公司傳説中嘅湯豬燈係咪？係啊，喂，今次悲喜交集嘅一集，冇錯。係係咪差唔多啊？好啦，係我哋差唔多當今集完結啦。好係多謝大家收聽。我哋係係好極有限公司。好 shame 啊，恥ずかしい。